嗱，我哋而家咧就駁咗兩個 circuit，呢個咧就係做 baseline bypass 嘅，即係咩都冇 affect 到，直接由電箱出去啲燈度。我哋睇到而家呢度咧就有兩個 circuit， 呢一個咧就開住而家嘅，就係個 baseline 直出嘅電，開咗啦。咁呢一度落嚟嘅電咧，大家睇到就係入咗呢個盒，go through呢個掣，燈掣嚟嘅啫，跟住就直出㗎啦。呢啲圈子會幫我哋度currents 同埋度火數。咁跟住我哋直接咧就入咗嚟呢個盒度，呢個盒咧就幫我哋度 V 啦、度 A 啦同埋度 W。大家可以睇到 L2 就係而家嗰個幾多電 ，V 係行緊212.4個 V，A 係10.88，跟住咧行緊 power 咧就行緊1.78同埋2.31嘅。跟住我哋睇到咧，呢個 circuit 入邊咧就有5盞400火嘅HID 燈，用蘇聯燈，就佢哋個 power factor 係大概0.7到1盞。咁我哋可以度一度啲lux 喺4個唔同嘅點度。lux 咧，咁我哋就有分咗4個 point 去度嘅，咁呢個我哋叫做 A point 啦。咁我哋先度一度個 lux 究竟而家係有幾多啦？咁你睇唔睇到我嘅表咧？而家我哋表咧呢度係 show 緊349 lux 嘅，咁跟住我哋咧就睇下 point B 啦。睇翻 point B 咧，而家我哋嘅 reading 咧係222度嘅 ，OK。咁一陣間我哋會乘翻10嘅，咁即係其實講緊嘅 lux 係2260咁。咁我哋睇到 point C。point C 咧而家做緊咧就係229。而個 point D 咧就105嘅，104、105。OK。咁呢個記住就係一個按 bypass mode 嘅我哋度出嚟嘅光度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度翻一個用咗我哋嘅 device 慳咗電之後嗰個光度。